我都覺得係嘅，因為你話出去剪，就算我剪個1000蚊嘅 haircut，都有機會中伏嘅喎。係啊，咁佢並非唔識剪頭髮，或者真係剪得好衰喎，係因為可能就係同個客溝通唔嚟，就服咗噶啦。個客覺得係啦，即係個髮型師永遠唔覺得做個客會服噶嘛，只有個客俾呢個髮型師剪完之後，同佢溝通錯咗嘅，就會有呢個服嘅感覺走出嚟。即係當年你喺頭頭是道被服嘅時候，咁第一佢剪衰咗啊，你同佢嘅溝通一定係出咗問題啦。第二可能佢真係唔識剪嘅，或者真係亂鳩咁剪啦，又或者佢要你等呢個唔好嘅體驗已經係一個伏位啦。即係好多嘢嘅。等咗成粒鐘，我好有印象，即係咯，同感覺佢係一個幾新嘅髮型師咯。我而家諗翻，同埋你今日你知點解等成粒鐘啦，係咪先？即係當日你唔知啊嘛，當日你就係覺得入到去，當然我唔知。我就要等㗎啦，咁咯，係啊。今日你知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我哋即係我係咯，我咯做客就盡量都好少俾啲客等嘅。真唔真啊？我真嘅係呢樣嘢，即係就算我要去等啊，我明知佢都要等，我都行埋去掂一掂佢先。你等多一陣。哦，好窩心喎呢下，呢兩下。係啦，跟住咧佢就好無奈，等多你10零分鐘，你再行埋去摸多佢兩下。你等多一陣，好快。咁其實咁樣可能玩咗佢半粒鐘，即係，但係咧其實嗰半粒鐘咧，我又可以做到好多嘢，可能係啦。但係我呢幾下咧，其實令到佢有一個窩心嘅感覺。你有 care？係啦，即係唔係俾你呆坐一粒鐘咁啊撲街啦！知你喺度㗎，我知你喺度嘅，不過唔好意思等多陣咁樣。係啦，即係你俾人知道你有 care 佢先咯，係啊咁咯。咁啊，我覺得即係講真，等得咁即係爆工咁，其實好多人揾佢咁，即係證明佢都 OK 嘅手嘢咁樣咯。我覺得又可以反映到呢樣嘢咯。但係頭頭是道嗰位師兄，當年我覺得佢應該係純，佢冇客嘅，有冇啲好嘢講啊？屌咁耐，佢冇客都要你等啊！咁啊無賴啲喎。唔知真係唔記得啦。算啦算啦，算啦嗰啲放過係啦係啦係啦。咁啊咩好嘢啊？其實就呢一行都好開心嘅，即係我哋做髮型師做咁多年啦，最開心最舒服嘅位當然就係唔使咁早起身先啦。即係我哋大部分返工時間都係屬於11點後發生啦。咁好多時就唔使同大家一齊逼巴士、地鐵塞車翻嚟咯。呢個都係嘅，即係收工又唔使同唔係5、6點嗰啲同人逼，翻工又唔使。即係個好處就呢一點咯。不過就可能喺飲食方面就要自己衡量得好啲啦。因為我哋真係其實係冇放飯嘅時間嘅，咁食嘢嘅時間都係自己揾出嚟嘅啫。你點嘅？我啊，啱啱先嘅出咗去做 gym 喎。睇下冇客咯，冇客咪做下 gym 食下嘢咯。係啦，所以呢，如果你見到嗰位髮型師肥咗啊，脹波波咧，證明佢食多咗，即係佢冇乜客嗰期，即係我呢排都脹脹地嘅，所以冇時間做 gym 係嘛？係啦，因為呢，同埋仲有一樣嘢，我哋做呢行個好處咯，即係開心位就係，譬如我哋即係自己做顏色啊、hair service 咧，就全部都係免費嘅，係啦。咁呢樣嘢呢，我覺得係好正嘅，因為如果我使好多錢喺個頭度要。呢個係唯一嘅員工福利啦，堪稱係呢個都係嘅。即係我哋呢一行嘅福利咯，咁樣。但係其實即係我哋做 junior 嘅時候都付出咗好多嘅，係唔想諗翻㗎啦，嗰啲唔想諗翻㗎啦。咁你
到你做咗師傅之後啦，咁你有冇啲特別嘅成功感嘅經歷啊，或者啲客嘅特別體驗咁樣分享下？成功感經歷啊，我其實好簡單喎，即係如果個客第一次嚟揾你，佢第二次翻嚟揾你呢，你好開心噶啦。因為變咗 R 啦，R 我哋又拆高啲啦，舒服咗。正啊咁啦，咪另外真係咁佢真係因為你整得好，佢又翻嚟揾你，咁即係 that's it 噶啦都。呢個好緊要，呢個都係因為第一次同第二次翻嚟呢，真係兩個世界，係啊，因為佢一定係一個信任同埋欣賞先會揾第二次嘅，其實係因為俾錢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唔係 free 噶嘛？冇錯，咁當再一步一步咁儲到你一批客嘅時候，咁你個會有啲滿足感嘅都係咯，咁咯。因為開頭係譬如你冇客啊，即係好靜嗰陣時啊，咁係冇乜客嗰陣時，喂，成日都係喎。經常性咁經常性會問自己個問題，咁幾時先至會忙呢？咁樣咯。即係你都會問冇客嘅時候，會問點解我冇客？即係點解冇人揾？係啦，點先會儲到自己一班客啊？點樣會多啲客啊？會諗呢啲咯。即係呢個我諗都係大部分做髮型師嘅開端，最燒腦嘅位咯，係即係最擔心嘅位咯，同埋最撚得閒嘅位，即係做髮型師係最慘就最撚得閒，一得閒咧就好撚慘啊！其實即係狠狠的打。最撚慘咧，其實就係你好撚得閒，全公司都好撚忙，就最撚慘嘅以前係。係，即係星期六個個爆晒工，哇忙撚到閪咁，跟住你冇客咁樣咯。而家呢，我就放星期六由你哋爆，我就淨係翻閒日嘅啫。咁你要揾到自己個 form 啊嘛。咁都係咯，都係同以前唔同啦。以前真係坐喺度等客啦，客介紹客咁樣。而家係你自己整好咗一啲 post 啊、IG 作品啊，俾人哋去好容易揾到你咯。嗯哼，咁都係啊！而家又即係唔係淨係剪頭髮咯，即係拍埋晒啲，即係你都捉我拍埋晒啲咁嘢啦。咁啊，再又要剪，又要可能即係做多好多嘢，又要諗下啊，有咩拍啊，或者係整完個頭點樣拍得靚啲啊？咁啊會多咗呢啲諗咯。咁我都覺得係其實就好玩嘅，即係由我當係玩啊，或者影下相啊咁樣咯。同埋我都中意呢，幫個客剪完呢，都會幫佢即係影幾張相啦。咁當係一個 record 同埋一個留念啦。咁有啲客真係嘅，老實講，即係俾我剪嗰個客、影嗰個客，佢都知。即係就算佢揾我剪完一次，我影咗輯相俾佢，好得意喎！佢2年後，佢中間冇揾我嘅，突然間2年後有一日，佢 send 個 WhatsApp 嚟想揾翻我剪，就話想剪翻2年前我影嗰張相嗰個頭，即係其實有個關係喺度咯，我覺得。有冇問佢去咗邊撚度剪啊？嗱，呢個呢，我真係唔介意，係即係就算今日佢揾你剪、揾我剪、揾佢剪，再揾佢剪，再揾翻我剪，其實真係我唔買，因為點解一定要揾我呢？係咪先？咁人哋有權去消費啊嘛，人哋唔係 free 啊，即係我唔係一定要揾我，而唔揾我到揾翻我就喂唔得喎，你揾咗佢喎，即係我係唔買嘅。不過就如果真係有啲奇怪位我要執嘅，我就辛苦啲咯，係咯，我要解釋翻，喂你個位咁樣喎，我要執翻點點點喎，係咯，咁咯。你會唔會買？你好買喎你。咪啊，都唔又唔會話唔咪嘅，但係
我少啲喎，即係冇揾你之後翻嚟揾你，我少啲。嗱，呢個就唔係因為呢個呢，啱啱就係話有影相同冇影相嘅分別咯。係啦，所以其實影相都有個記憶同埋 record 喺度咯，我覺得幾好啊呢個。嗱，可以再試下咯。OK，又學到嘢。咁啊，都差唔多放飯咯。咁啊，下次再傾過咯，好嘛？好，拜拜。